咳到好攰，咳到好辛苦，咳到好尷尬。Antigo 藥解天然草本，我好多朋友都好快見後，我相信你都一樣。藥解大盞全線發售。今日嚟元朗呢，係探一位好朋友阿亮，睇下佢啲烏頭養成點。阿亮啊，係識咗好耐啦。係啊，咁你知我都係你啲條烏頭嗰個擁躉嚟㗎啦，係咪？好中意食你嘅烏頭，因為有黃油，冇泥味，係啦。其實已經係兩代人養魚啦，養魚你應該係好有心得，點先至可以養出一條好嘅烏頭咧？我哋成日啲前輩講養魚先養水啦。第一，水質係好重要啦。第二就係佢嗰個食物鏈，即係佢食乜嘢，佢可能俾翻啲咩味道你啊咁樣。嚟到你嘅漁場，感覺上都覺得有啲唔同嚇，即係覺得好天然啲啦。冇錯啦。咁你頭先講到水質啦，我知道你都喺呢度動咗腦筋嘅。點樣令到個每一口塘入邊嘅水質係適合烏頭，甚至覺得係清嘅咧？我哋成日都講，我哋話鹹淡水養嘅魚係最好食嘅。咁我哋以前基本個環境都係淡水啦。咁我哋令到個環境點樣可以到鹹淡水個鹽度咧？咁我哋會控制一個鹽度咧5%嘅鹽度。咁我哋就做咗啲工程啦，開咗好多嘅地下井。咁地下井我哋呢個環境比較好，就係我哋可以攞到20%嘅鹽度嘅水。地下水本身已經有鹽度㗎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水抽落去我哋嘅魚塘裏邊。咁我哋就調校到我哋適合嘅鹽度去養咁，因為鹽度太高咧，又令到佢生長會好慢嘅。咁鹽度太低嘅時間咧，第一佢會影響到佢嗰個肉質，最重要咧就係冇咗個泥味。如果純係淡水去養咧，好容易令到啲藍綠藻會滋生得好茂盛。其實啲藍綠藻咧就係令到啲魚我哋食嚟有泥味嘅原因。係好多人以為話，啲魚有泥味就係啲魚食泥，原來唔係。係食啲藻，係冇錯。佢哋就認為嗰啲魚塘就係泥嘅，所以咪有啲咁嘅味道咯咁樣。其實嗰個係一個錯誤嘅理解嘅。行行出狀元，養魚一樣啊！即係除咗話要有心，勤力啦。我諗你我相信做食物其實你講得好啱嘅，有心其實個道德操守好緊要。因為你要提供一啲健康嘅食品俾啲市民去食，有時你話好唔好味咧，我哋好難同啲消費者去爭拗好唔好食。咁但係我用個心去養條魚俾你，絕對唔會傷害你個身體。冇錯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冇錯，非常之好，係啊，有心啦，亦都有知識，肯可以與時並進。當然我哋成日都講話，產品最終一定有佢嘅質量。如果你食到我嘅魚，你話我幾有心都好，你食到覺得唔好食嘅，你下次可能未必一定會買啦。咁但係你又覺得佢好有心去做，同埋我食到我嘅魚係同一般嘅其他嘅烏頭魚咁講，真係有啲分別嘅喎。咁呢個就係變咗我成功嘅地方啦。咁但係我要我成功嘅第一就係我一定我俾個心落去。我先攞到你嘅心翻嚟。冇錯冇錯。我早排有一段時間冇見你啦，跟住就因為知道你有啲感冒啦。咁啊，梗係啱我哋有隻產品。好啱嘅時間。咁我就喺疫情前到我發生呢次感冒咧，其實係3年幾嘅啦，冇睇過醫生，冇病過嘅。3年幾都冇病過。3年幾都冇病過，因為個醫生我去到就話好耐冇見，係啊，疫情前到而家咁，即係我家庭醫生就大家睇咗幾十年好似好朋友咁樣。咁一嚟咧就好嚴重咁啊食咗個療程之後食咗4日嘅藥，咁我就曾經自己做過2次嘅測試，咁都係一條線嘅。咁就應該就唔係啦。食完幾日藥之後咧，感冒嘅症狀咧就係少咗8-9成㗎啦。咁但係咳咧，仲依然有。依然有。咁咧就一咳起上嚟咧，咳到好似想喊流眼淚嘅。哇！咁犀利啊！咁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嘢，咁我就買啲中成藥，咁想話買啲枇杷膏，知道都好耐，因為以往咧我感冒之後都係有啲後遺症咳耐嘅。咁咁啱個同你通電話就話試下嗰隻藥解。幾好效果嘅咁我就即刻去試。翻到嚟之後就朝晚食啦咁樣，咁食咗之後第2日咧係已經少咗㗎啦。哇！但係仲有。咁食完3日咧
其實就3日係有效，但係我覺得咧，我仲有幾聲咳，咁我就再食多1盒啦咁樣，咁去到第4日咧，基本上都冇晒啦，冇晒啊！當初其實我見到咧話3日有效，咪真係都會有一個懷疑嘅，咁我自己親身體驗過咧，真係有效嘅，除你之外，有冇其他人有食？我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有幾個例子嘅。最先咧就係我有個台灣朋友個客，咁佢成家中咗，咁佢就好辛苦，咁佢2個就老人家70歲，喺台灣嚟嘅，喺台灣嘅，咁佢2個細佬咧就30零歲，一家一齊住嘅，咁4個都中晒，有攰啊，有咳咁樣，咁我就即刻去佢哋鋪頭買咗8盒，就帶過去。寄過去，即刻速遞寄過去。佢哋大概係1個禮拜中咗之後啦，咁佢開始食嘅，全部都係食咗3日到咧，佢就話好翻晒咁滯啦。佢個仔同個新抱咧就話食咗3日咧就好攰啊，咳嗰啲咧都冇晒。咁我個朋友因為年紀大咧，咁佢明顯係好咗好多。咁但係佢哋每個人都係食晒，我話你不如食晒2盒啦咁樣。咁食晒之後咧就個個都好翻。有陣時，我哋將一啲好嘅嘢去幫咗人哋咁樣，咁其實係一個即係我哋比佢仲更加開心。同埋你好好啦，即係聽到朋友有事，即係正如我哋揾朋友就要揾呢類型。我自己啱啱食完有效，我就好有信心話俾佢聽。咁再之後，我爸爸有一個例子啦。咁佢又係傷風感冒，咳到咧就講嘢都講唔到。咁有痰有成咁樣，好辛苦咁樣。咁我哋咁啱翻去就話：你試下啦。咁佢就前後到而家咧，佢食咗2盒咧，其實都好咗8-9成。咁我哋就叫佢再食多1盒啦，咁樣當保健都好咁。聽唔聽啊？初時佢就唔係好似好想食咁。係咪真係得咧？咁樣呢啲嘢咁。又有其他中西藥食。咁我哋叫你咪試下食咯咁。咁食咗之後，其實佢食1盒咧，佢已經覺得有效㗎啦。咁佢咪繼續去食啦。咁啊，再之後你都唔使同佢講啦，不如你食多1盒啦，佢就即刻去食啦咁。因為咳有時好辛苦，或者好唔自在，瞓得唔好咁。個個聽到話咳有效咧，原來都好多人有啲咁嘅問題。咁我自己個孫啦，我個新抱咁都有效嘅。哇！太好啊，聽我都覺得呢個產品其實真係令到我自己好有信心去介紹俾人哋，因為其實做介紹人就好怕嘅。你介紹人哋去邊度買咁樣，唔好話講好唔好食咗又係咁嘥人錢咁。即係你覺得我真係好有信心，你試啦，真係得㗎咁。你咁講呢句説話啊嘛。Yes，冇錯。我套用呢個產品，套用就係同你嘅烏頭嚟到比啦。佢亦都係有啲堅持係用一啲即係優質嘅原材料啦。除咗話天然之外咧，仲會有好高嘅科技喺度。嗰個佢研發入邊係用咗好大嘅資源嚟到去做。佢2隻嘅成分，即係瑪卡同埋嗰個嘅蟲草啦，個5個嘅有效成分喺度，2種物質，咁都係一啲我哋話，即係好似你啲養魚要好嘅糖、好嘅水、好嘅飼料，呢個成本一定高啲嘅。因為蟲草其實市面上都真係好多嘅。我諗科技或者將一啲有用嘅成分，究竟攞幾多出嚟，係令到你食咗可以針對到有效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究竟你係對呢個所謂感冒或者咳，有冇辦法揾到佢嘅原因嚇？即係你哋所講嘅靶點喺邊度？咁然之後你去針對佢咁樣，咁你咪有效咯。哇，非常之好啊！烏頭同埋呢個嘅藥解 Antigo 個相同之處係咩咧？就係佢本身係一個優質嘅嘢。烏頭你食落去即刻知道好唔好味。而呢一隻嘢頭先你所講，我哋唔係叫人食3個月，3日有效，呢份係一份自信，亦都係希望係快啲見到效之後咧，係有信心去治療到，而患者亦都可以係介紹俾其他人。其實我發覺你話3日有效係好保守嘅先，大部分我自己或者啲朋友咁樣、屋企人咁咧，其實第2日咧一定係有效嘅。哇！即係感受到嘅，因為你咳好容易噶嘛，你咳到好唔舒服。突然間咳少咗，你一定會知道嘅。2個好中意你嗰個座右銘，逆境不再，強者永在。咁你知道我喺個行業已經做咗40幾年，我成日都講我成個事業人生裏邊咧，有血有汗有淚嘅。咁你話對行業嗰種熱誠或者係堅持咧，其實係非常重要嘅。你對你嘅產品嘅
其實一定有機會有人會認識、想識你嘅。係，亦都唔放棄啦。遇到時間就係，即係我諗如果你一遇到有困難或者係唔如意，你就放棄嘅，咁你到最後你都冇辦法成功嘅。每個行業遇到嘅問題不一，係，但係有個嘅決心嚟到去克服咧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講到最後講多一句嚇，即係預防嘅呢隻 Antico， 其實好多朋友都攞嚟預防，就係話感冒。有時出外嘅坐飛機嘅或者去即係飲宴嘅話咧，咁拍定咯，食定啦，係有效嘅。其實而家屋企都好似係備用嘅常備嘅其中一種藥物嚟㗎啦嚇，係嘛？係啊！哇，非常，你唔係攞嚟講下㗎嘛？唔係講而家，我而家咧就準備要出門嘅時間咧，其實我當手信嚟送俾朋友。哦，其實好好嘅手信嚟嘅，因為每個人都有機會傷風咳啊、啲感冒咁，但係你送俾佢，你一食咗有效嘅咧，對你好感激啊，或者佢會再記得你啦，係嘛？係。啱啱聽完你講咧，我覺得要係令到朋友覺得呢樣嘢係珍貴，除咗你感受到你係與千里迢迢送過嚟俾佢之外，仲有你嘅誠信，因為你係嗰種唔做中唔做保嘅人，係嘛？你唔係好嘢，你做咩介紹俾朋友啊？係啊，我自己親身體驗過，身邊咁多屋企人體驗過，咁你話我對呢個產品嘅信心咧，可以咁講係100%絕對有㗎啦。你有啲好嘅嘢俾到啲朋友咧，其實大家好開心，你係分享到啲好嘅嘢嘛。係，太好啦，太好，多謝晒你啊！你門口嗰8個字真係對我亦都係個警惕嚟嘅。係，其實我自己咧，即係喺個行業裏邊嘅感受咁深咧，所以我其實就話唔為人哋鼓勵我，我希望我自己都想鼓勵下自己，所以我就將嗰8個字咧做咗一個大啤啦。咁我每日翻到嚟咧，我都望到佢，亦都俾自己一個鼓勵。就算你今日你覺得自己有少許成功，其實你都係要繼續堅持，你都係要繼續努力，你先至最後可以永在嘅。哇，非常之好咧！我而家可能要考慮下喺大宅門口都整翻呢8個字先得啊！多謝晒你，多謝晒你今日嘅分享，多謝你。咁我希望我哋大家都面對逆境，永遠都可以永在。仲係永遠嘅朋友。係，冇錯。OK。阿生今日咧準備一啲魚送俾你翻去試下，睇下夠唔夠黃油啊，有冇泥味啊，夠唔夠魚味啊咁樣。嗱，我當你係自己落水捉㗎嚇。好。晨早啊，好似夜晚黑。夜晚啦。咁啊 OK， 我睇下檢驗下得唔得先。誒，睇嚟都過斤㗎咯喎。過斤㗎啦呢啲。嗱，如果相對好，我感覺上好似會唔會呢條好似會肥啲咧？呢條會肥啲。OK，呢條會肥啲。每一次第一次捉嘅魚咧，我哋都要啲同事試食。咁試食之後，如果係黃油唔夠咁樣咧，其實我哋就即刻要再轉第二個。有幾多條啊？呢度啊？呢度有8條。8條啱晒啦。咁我有可以送啲俾朋友啦。我1條，然之後有7個朋友會多謝你㗎。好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唔該。好啊，好正。阿梁係一個有誠信嘅人，唔輕言啦，承諾咗你嘅嘢咧，一定會去做。能夠結識到一個咁嘅朋友，都幾開心㗎。佢發自內心嘅分享，語調雖然淡淡，但係非常有力喎。識佢嘅人固然係會相信佢啦，唔識佢嘅人都會俾佢嗰個嘅願意分享嘅心所感染㗎喎。